冇人用過我嘅沉香精油嘅？有。瞓得唔好嘅喺個雲尖嗰度，壓高嘅搽呢度，壓高嘅搽呢度。有冇人試過嘅？壓高嘅搽呢度，搽脈搏嘅位置，搽脈搏嘅位置，兩邊搽一搽佢。如果犀利嘅，白白聲嘅，好似我咁樣個肚墩咧啊，一般般唔自在嘅順時針啊，順時針鉗得犀利嘅呢度啊。有冇人用過嘅？有人用過嘅，我等下會送連上嚟啊，連上嚟送個噴霧俾佢，又是又是錢啦，又是錢啦。有冇人用過嘅？有人用過嘅連上嚟，花1蚊雞連上嚟，咪叫打咪連嗰啲啊！嗱，我呢個沉香精油咧，嗱有人連咗上嚟啦，呢個叫快樂嘅，我連佢先啊，同埋呢個548嘅，你又要攝幾支啊？喂，小娟你好，係，你覺得好唔好用啊？我哋嘅沉香精油好啊，好用啊！呢個快樂嘅回關佢，你用過未先？真姐嚟㗎，快樂呢個。我梗係用過啦，你問梁仔啦，幫你梁仔買㗎，叫佢幫我下單㗎。你係用嚟做乜嘢嘅？你個沉香精油？我沉香精油啊，即係有時頭唔舒服啊，嗰啲牙唔舒服，我有次肚痛啊，肚到仆街㗎，我出落去一陣仔就冇事啦，出落去好似我咁順時針係咪？係啊，你放落個手把中心去攞氣，放攞氣嘅，然後噏落個肚臍去攞一陣嘅就得㗎啦。係咪咁樣？然之後撳落去。係咁車嘅，係咯。嗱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凡係有老人家嘅，你要婆仔油嘅，你唔好當佢乜嘢油啦，你就當我呢一支係婆仔油，好唔好？好唔好？你可以試下。小朋友嘅唔建議，你要試下。如果你試到呢度咧係過敏嘅，你就唔好用啦。唔係過敏嘅，你都可以試，好唔好？嗱，我哋呢個，我哋從來都冇試過咁樣噶，冇試過咧。你哋尋日見過我啦。我呢個吉紅皮咧係31年嘅吉紅皮，全部都有 number 噶。如果你條氣畝管唔好嘅，我有6片，你可以煲6次，煲6日噶啦。我送俾你，你買呢支沉香精油，我以後都冇得送噶啦，因為剩翻得咁多。就係剩低呢一盅。係。本嚟呢一盅都係做樣嘅。冇錯，送埋俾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睇下有幾多份？係咪38份？你問清楚佢啊。你計下係咪38份？呢度差唔多。嗱，咁唔好啦，你設置30份好啦。差唔多，因為有啲碎㗎。有啲碎嘅。設置30份好啦，我仲有啲799蚊嘅。嚟，你準備30份，你哋拍完嘅就算數。你好啊，呢個5486嘅好唔好用啊？呢個沉香精油。沉香精油好好用啊！你點用法㗎？嗱，你幫我上咗佢先好唔好？好。我腰骨痛，夜晚黑一搽咗，第二日朝起身都唔痛咯。你係咩問題用啊？你話腰骨痛啊？腰骨痛，夜晚黑搽咗，朝早起床都唔痛咯。你脹到隻腳腫腫地，然之後你再塗落去搽。呢位係咪霍小姐啊？係啊。係咪霍小姐啊？就辣傷啊，同埋整損咗啊，搽好好喎。整損咗啊，刮傷整損咗啊。刮傷。燙傷啊，真係俾火辣親啊，或者燙傷啊，辣親好搽好好。幫我上埋個嗱，我等下先上個雲香啊嗱，佢幾乎佢係等於係你哋嘅婆仔油啦，真係嘅。老少咸宜啊！呢個東西，我已經賣咗國外㗎啦，連中東都會過嚟攞貨㗎。我腰骨痛啊，夜晚黑一搽咗佢，第二日朝起床都唔痛，痛咗好耐啊！一搽咗，第二日朝起床就唔痛咯。你今日過嚟買，我同你講，因為我哋呢個沉香精油已經純化咗㗎啦。今日過嚟買呢30份。我仲會送8片嘅31，6片打錯，6片嘅嗰個6片嘅嗰個吉紅31年啊，嘅吉紅俾你哋6片咋，俾你哋試，因為佢2690蚊，2690蚊一斤嘅，2690蚊一斤嘅，你自己睇下48蚊嘅啦呢度，嗱我上埋佢啦嚇，上咗未？上咗嘅嗱，我睇住啦，你哋自己拍啦。死火啦，俾人哋拍咗10份啦，而家剩翻20份。你呢啲咧，你某個地方痛嘅話，你要放喺度搓，要搓到佢疤痕，一定要搓到佢疤痕先嗰個滲透更加好滲透入去。冇錯，你哋可以試，你關注呢兩個姐姐啊，忠實老粉嚟㗎。每人幫我送1支嗰個噴霧俾佢，好嘅連翻上嚟講啊。嗰個係好多謝小燕姐姐。用548嗰位係咪霍小姐係嘛？你問下佢係咪？我膝頭痛，你試下，你話俾人哋知得唔得？人哋都唔得。
如果你膝頭唔自在嘅咁樣，可以㗎，但係你一定要你咪讀埋出嚟，你封咗我哋個閪仔啊！膝頭做咩嘢？你講啊！佢要用嗰個熱毛巾去敷熱咗之後再去搓。啊，聽唔聽到？用熱毛巾敷熱咗再去搓下，熱毛巾敷熱咗再去搓。有冇人買3克嘅？快啲覆我！有冇人買3克嘅？嗱，而家剩翻12份嘅啫，我哋288蚊嘅，係剩翻12份咋，12份咋。你快啲拍埋佢啦，因為我哋未曾試過咧送6片呢啲咁樣嘅吉紅㗎。冇錯。剩翻12份，剩翻10份，剩翻10份。有啲冇風冇濕啊，咁搽下佢啊，都好嘅，好好嘅。都好好，我同你講，啊都非常之好嘅。嗱，我再同你哋講，呢一個我哋賣完呢個沉香精油就冇噶啦。有幾多個人要3克嘅打個1？3克幫我攞去啊，小燕姐姐。係，你話乜嘢？